aside from teaching old cats new tricks, what about the human? What can a human learn from one of Hong Kong's largest cat supply providers as both a consumer and a potential business owner? What does it mean to gain insights from both of these points of view? Because this next segment is in Cantonese, please turn on your subtitles if necessary. All right, let's do it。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又再次邀請翻咧 Anthony 上嚟，再同我哋做另外一個 sharing 啦。Anthony 咧就係香港天下貓貓一樣貓嘅創辦人啦。Hello，又見面啦，thank you 啊。誒，hello，大家好，大家好，係。其實喂，好想知道咧，即係講多少少，其實而家我哋香港市場上發生緊咩事咧？因為有好多朋友咧，嗯其實係喺外國聽緊。我成日咧嗯把口就話，喂，其實香港咧，即係講緊即係啲寵主啦，對寵物嘅 spending habit 咧，其實香港同埋外國咧都有少少唔一樣嘅。咁當然啦，嗯即係口講嘅無憑啊，咁不如就嗯討論下究竟係點樣一回事啦。咁同埋亦都可嗯以教下大家，喂，點樣可以做一個精明啲嘅消費者咧？所以我哋有兩個 objective 嘅。第一就係如果想做呢行嘅生意的話咧，點樣可以俾嗯心機做好啲呢一行？咁如果消嗯，費者咧，又點樣可以落足眼力去揀一啲真係正嘅嘢，好嘛？咁我首先一樣嘢就恭喜你咧，你都叫做揾啱人。咁因為過去呢幾年咧，我就唔係淨係躲懶喺香港嘅，咁我亦都有去過Super Zoo 啊、Interzoo 啊呢啲比較大規模嘅國際性嘅展覽，去認識一啲外國嗰個狀態嘅。咁嗯，香港咧係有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嘅，就係你任何一個國家，當你要進入農業製產品啊，或者寵物職業嘅產品嘅時候咧，佢哋都要申請一個比較麻煩嘅 permit，咁可能要用最快新加坡都可能要用個零兩個月時間，內則一啲南美國家講緊可能一兩年時間都未定嘅，咁佢去 make sure 佢哋本身個保護機制啦，我夠膽咁講。嗯，但係香港咧係一個絕對自由港嚟㗎，簡單嚟講咧，我而家去委內瑞拉無啦啦攞張食櫃過嚟，香港政府就淨係會問我哋一句：喂，你嗰隻咩嚟㗎？我話貓糧，咩貓糧啊？貓乾糧，睇下係咪先？只要係貓乾糧，佢就俾我哋入口噶啦。咁當然啦，我裏邊講嘅嘢同我裏邊嘅糧係一樣嘅話就得噶啦。咁至於你話究竟用咗邊個國家生產咗啲乜嘢嘢，其實香港政府就唔理嘅。由於呢一個問題，所以建基咧導致到香港咧係五花八門，係我見過世界裏邊任何一個國家裏邊最多款式嘅一個地方嚟嘅。簡單嚟講，淨嗯，係我哋做貓糧就唔計狗糧啊，我哋嗯，嘅 SKU 而家已經上到4000款咁多噶啦。咁所以哇，我哋賣嘅品牌啊，賣嘅品牌量咧係都超過100款嘅，我哋簡單呢個 store 都好。咁所以其實香港係一個打仗打得好犀利嘅地方，所以嗯，香港嘅客人咧，佢哋亦都不斷咁樣俾新牌子去呼喚佢哋去試新嘢。咁然後咧，佢哋就好難 stick with someone 嘅。咁但係咧，講到嗯，呢度嘅話咧，咁我又要讚賞一下咧，傳統品牌，譬如咧西法國皇家、Hills 啊呢類咁樣嘅品牌咧，佢哋就由於佢哋同獸醫嘅關係啊，或者佢哋本身同 shelter 嘅關係啊，所以可以牢固到一啲初學者嘅分子。所以任何一個初養貓嘅人，好多時候咧都會去選擇呢啲咁樣嘅品牌。咁當然啦，如果你哋本身係一個咁大規模嘅公司，你就唔使諗啦，繼續用翻佢哋既有嘅系統，去令嗯。到啲人走遠咗，只要新入嚟嘅都識咗我哋先。其實呢個就係佢哋嘅策略。咁但係呢個世界就唔係淨係得呢啲咁巨型嘅大公司噶嘛。咁嗯，而我哋大部分，我哋大概90%嘅生意咧，都係來自啲非大型公司，即係非 Mars 啊，即係非 Mars 咧就係而家在你擁有緊法國皇家嗰個品牌啦。咁我嗯，哋大部分嘅生意都係中小型嘅廠商為主嘅咁樣嗯。樣咯。咁呢個就係香港個獨特特色嚟。我都感受到，因為我以前初初養貓嗰時候，我都係做緊頭先你講嗰樣嘢。咁當然啦，而家養咗咁多年，其實都係向啲中小型嘅品牌開始去探討。咁好啦，我嗯。又想知道，其實近年嚟咧，你有冇發覺到即係香港市民咧，其實喺寵物上嘅嗰個消費習慣，其實有冇改變過啊？其實，消費上邊嘅習慣咧，好多時候咧，佢哋會俾網上嘅語言去影響嗰啲人啲講嗯，嘅內容而影響嘅。其實當然最初嘅時候，我哋香港人養貓同大家全世界都一樣噶啦，我哋食剩啲冷飯菜啫嘛，對比食下咁樣啦，跟係，住然後就貓餸啦，跟住貓飯啦，跟住貓罐頭啦，然後整下就開始貓糧咯。咁成日呢個做得寵物業嘅人一定知道個貓糧個來源嘅。咁喺呢度咁。除咗寵物業嘅人之外，可能亦都有寵物嘅客人咧。咁我哋大概都講下啦。其實最初咧本身就冇貓糧呢樣嘢嘅。
我哋嗯只要煮一啲貓嘅嘢，貓嘅雞肉啊、魚肉啊、飯啊，咁樣俾啲貓食就得㗎啦嘛。嗯咁但係咧，其實我哋係有飼料嘅喎。咁我哋養雀有雀粟，養狗有狗餅。咁由於既然你都有呢兩樣嘢，你覺得你係一個商家，你會唔會做貓餅？咁所以 create 呢啲貓餅嘅咧，就最初係源自嗰3-4個美國嘅大商家去做呢啲咁樣嘅貓餅嘅。當然啦，最初嘅時候佢哋嘅貓餅都個用嘅材料都唔會係啲咩肉啦，都係一啲令到啲貓可以有足夠營養而味道佢哋又中意嘅，跟住佢哋可以賺到最大嘅利潤。咁但係咧，永遠都係今日嘅我就睇到昨日嘅我，咁我點樣去擊敗一啲以前嘅前輩咧？咁我唯有用更靚嘅材料啦、更新嘅材料啦、更大嘅 gimmick 啦，去推到舊有嘅體制。咁而呢啲咁嘅新體制，佢哋用嘅咩方法咧？一定係用一啲新嘅 channel。咁而網嗯上面啊，我哋 Facebook 啊、IG 啊、各樣嘅媒體咧，就成為佢哋嘅一個必爭之地嘅戰場。咁所以其實而我哋大部分嘅顧客咧，佢哋好多時候都係喺網上邊見到一啲新嘅 knowledge，跟住然後就嘗試去試新產品。咁所嗯以咧，經歷咗大概20年嘅鬥爭之後咧，而家我夠膽講係7國咁亂。我哋平均每一個月咧，最低限度會有2個新品牌推出嘅。咁可以講話，我哇一年係有24個新品牌推出，我做4年就有100個新品牌推出。如果我簡簡單單淨係賣嗰傳統2個品牌嘅話咧，就好似賣汽水咁嘅嘢，賣可口可樂一樣咁簡單嘅啫。但嗯係貓點解會變成咁咧？就係因為嗯貓本身係一個比較 picky 嘅動物嚟㗎嘛。貓係啊本身係食嘢嚟講咧，佢哋嘅 picky 咧，就因為佢哋嘅膽色啦，佢哋未必夠膽亂咁食嘢啦，同埋嗯佢哋亦都有一定程度嘅嘴刁所引致㗎嘛。咁所以貓主導咗佢哋嗰啲主人，亦都會成日去揾啲新嘢俾佢哋食咁樣。哇！即係要一路刺激佢嘅味蕾啊！咁好啦，咁係係。我又想知道啦，因為本身咧，你哋一開始嗰時係網店啦，咁我知道你哋而家都有實體鋪啦。咁問你咧就最適當啦。你覺得其實香港人咧係比較中意，即係尤其是你嘅客戶群啦，係中意喺線上定係喺 physical 一間鋪頭嗰度買嘢啊？嗱，不如咁講啦，其實嗯咧，兩邊咧都係發展緊嘅。嗯，好多人咧都認為，喂，唔係喎，當有線上嘅時候，咪令到 offline 嗰邊搶晒啲生意嘅。係咯，係嘅，喺最早期嘅時候，當你100% offline，咁你突然間有 online 嘅時候，你一定係 online 搶咗好多 offline，因為 even 佢唔都搶空氣咩？佢一定喺 offline 嗰度搶一堆嘅，係啊，啱唔啱啊？嗯哼咁但係當佢搶到某個程度嘅時候咧，其實自不然會穩健。個原因係乜嘢？每一個城市有每一個城市唔同。舉個例，如果本身我嗰個城市嗰個單攤就好細，但係佢其他嘅 country size 就好大好遠嘅話，其實佢哋寧願網上落單送貨，就未必費事單攤賣。第一啦，第二嗯，咧就係可能有時有啲好重嘅嘢咧，喺外國咧個個都有揸車㗎啦，冇人冇揸車㗎嘛，咁佢直啊咁啊係，頭走去買貨咁樣。所以其實咧，每個地方有佢哋自己唔同嘅 culture 去定義 online 定 offline 嘅。但係我自己覺得，如果以人性嚟講咧，姑勿論你係咩人種，我哋養得寵物嘅時候咧，好多時候都需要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嗯 OK，咁呢樣嘢係好重要嘅，原因係因為所有嘅飼養者咧，佢哋都有個層次嘅喎。咁嗰個層次係大概係乜嘢咧？嗱，例如你啱啱開始學養貓，其實嗯你乜都唔識，你係好需要去一個門市去問清問楚，而唔嗯係需要一個 online 就咁睇完之後，你以為自己明，跟住就買，你會冇信心。唔係話佢唔識，但嗯，係你 online 睇完啲文字，跟住文字買，你有冇信心啊？唔安你冇。心咯，但就算買係如果你咗都見到有個好誠懇嘅男人，你咁買啦，一定冇事嘅，你就會相信咗佢，跟住然後你就覺得自己做啱嘅嘢。即係喺最早期嘅時候，你就會不斷咁去揾 offline shop。但係到你嗯去到中段期嘅時候，你喺度 repeat 又 repeat order，咁你為咗買個 convenience 咧，你就寧願去 online shop 係咁，你係咁送貨過嚟就得啦。咁但係去到某一日，當隻貓有 issue，例如要生 BB 啦，例如生腎病啦，有唔同嘅病痛嘅時候咧，你又彷徨啦，你又嘗試喺我入都去 online 嗰度去睇啦。online 睇完之後，又係嗰句啦，信心係唔夠嘅。佢哋靠乜嘢？靠去睇獸醫啦，靠去睇獸醫之餘咧，靠去熟習嘅 online shop。第一，第二咧就係、其實咧喺寵物裏邊咧，除咗一般嘅食物之外咧，亦都有美容噶嘛。尤其是係啊，狗仔啊，嗰啲 poodles 啊，嗰啲佢哋要剪毛噶嘛。咁嗯。好似嗰啲咁，佢哋既然去剪毛嘅話，加深咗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嘅話，佢哋都可能會去 offline shop 嗰度買嘅。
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喺香港咧，就已經係 online shop 嘅一個穩定期。Let's say 可能 online 已經霸佔咗個市場，可能60%。嗱，我冇嗯正式統計估計啊，但係我感覺上係咁上下啦。offline 咧就已經俾佢炒到殘咗啦。咁嗯但係咪咁就冇咧？其實某程度上唔係。好似我哋即係我哋係開咗間喺太子開咗間鋪頭啦，嚟嗯緊我哋都會喺大圍嗰度開多間鋪頭啦。咁我哋發現咧，好多人好渴望去翻去 offline shop 嗰度同我哋去交流。首先嗯一樣嘢就係你嗰個 offline shop 係咪一個好人性化，能夠令到人哋喺裏邊學習到先？其實我哋做寵物業最困難嘅地方係 delivery，唔係 cost control，唔係 marketing，係 education 啊嘛。即係當嗯，任何一個品牌，佢哋都想嘗試做 education。Even 係頭先講嗰兩個大品牌啦，RC Hills，佢哋都好努力去做 education。但係最好嘅 education 係乜嘢咧？就係要令到對方願意去接收我哋嘅傳送。嗯 OK，咁我哋如果喺網上面，嗱，我而家發表啲意見啊，你哋聽啦。其實好多時候你唔係好 make sure 對方願意聽，你亦都唔會為對方去改。咁但係如果你一個 offline shop 嘅時候咧，你就真係可以做到嘅就係，你會因應翻對方嘅 level 去講翻對方應聽嘅嘢，而令到對方舒服，跟住然後就學習到一啲嘢嘅。咁所以其實咧，我覺得 offline 咧係唔可以冇嘅，就好似 嗯。AI 機械人咁樣。AI 機械人係好好用，可以幫到我哋80%，但係有2成最 touching 嗰啲位咧，你唔用人係得嘅。係需要有溫咁所以度啊。冇錯啦，咁所嗯，以咧，而寵物咧就係一個愛心嘅生意嚟嘅，一個愛心嘅生意點可以冇溫度嘅？嗯，其實我又想知道啦，有溫度嘅同時啦，OK，就呢個就係即係人與人之間嘅溫度啊。咁喂，天氣啦，一年四季都係溫度，咁但係咧，嗯，有冇季節性嘅嘢嘅咧？其實係即係講消費其實咧。模式上。不如咁講啦，首先我哋講咧每個地區都唔同嘅。舉個例，我喺新加嗯坡咁，我長期都暖暖地、溫溫熱熱地，唔使講季節性嘅。嗯咁而做生果啊、做菜啊嗰啲肯定有季節性嘅，因為本身嗯，供應係有問題。係，其實貓咧係一個好 stable 嘅動物嚟嘅。喺嗯飲食嚟講咧，佢哋飲食同埋排便、貓砂嗰啲咧，佢哋係冇季節性問題。咁但係有啲咩有季節性嘅問題咧？就係我哋會俾佢嗰啲accessory 啦，例如佢哋嗰啲飾衣啦，佢哋嘅暖水鍋啦、暖水兜啦。夏天嗯哼，嘅時候可能會沖涼沖多啲啦，冬天就唔係，會再去沖涼啦。咁其實呢啲 accessory 咧都係一個溫度嘅影響。咁呢啲嘢咧係有嘅，咁但係喺成個行業嚟講咧，未必好大影響嘅。不過如果你一個 offline 嘅 shop store 嘅話咧，呢個就好大關係咯喎，因為咧我哋逢係買嗰啲貓窩咧，非常之咁阻訂㗎。咁所以咧，嗯譬如我哋夏天嘅貓窩，我哋季頭我哋就買定晒，賣晒就唔再入。冬嗯，天嘅暖窩，咁我哋又季頭買晒之後就唔再入。我哋係咁樣嘅一個小 cycle 嘅，因為係啊，佢哋個原因就唔係價錢，係阻訂，因為嗰啲我哋地方貴啊嘛，係嘛？香港咁個地但係喺呢方太值錢啦，所以可憐係啦。嗰啲賣晒佢，快啲搞掂。喺呢度咧，我就想翻轉頭咧，講翻頭先有一個問題咧，就話嗰個 trend 嘅問題，食嗯，物嗰個口味嘅問題。其實咧，好似香港咁樣咧，我哋再講深入翻少少先。我哋之前咧就食乾糧噶嘛，其實嗯，後來咧，我哋近呢10年度咧就推崇食罐頭啦，然後係啊，就推崇食煮食罐啦，跟住冇錯，推崇食生肉罐啦、生肉啦，跟住然後fish fry 嗰個嘅凍乾啦。咁跟住然後可能最近又流行嗰啲超日本嗰啲芝芝汁嗰啲底料啦，或者嗰啲濕包啦。其實呢啲嘢咧不斷咁樣喺度推陳出新緊嘅。咁而我哋就見到嘅就係、喺我嘅角度就係餓狗搶屎嘅情況嚟嘅。即嗯，係話咧，當突然間興咗罐頭，成班人衝過去做罐頭，跟住當佢哋興咗生肉，就成班人做生肉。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咧，我係覺得我哋做生意咧係煩，但係咧對於貓嚟講係好，咁所以我哋就會好努力咁做嘅。個原因係乜嘢咧？我自己覺得我哋成世人如果淨係食餅嘅話，我都癲啦，係咪先？咁我嗯，冇理由俾隻貓成世食餅㗎喎。咁而嗯，家有咁多人願意去為貓去製造唔同嘅 texture、唔同嘅營養，去俾佢哋食，係一件美好嘅事嚟嘅。咁正嗯，如我喺上一堂我講過啦，點樣做好個生意，唔係下下諗金錢，究竟我哋賺到幾多錢？究竟我哋做緊啲嘢係咪真係幫到啲？係咪真係令到啲貓過嘅生活過得好啲？
咁所以我覺得咧，而家嘅食物多樣化咧，係可以令到個生活過得好啲嘅。不過，亦都會將生意咧變得邊緣化㗎。即係話咧，如果你本身嗰個 scale 咧係好大嘅話咧，你就可以樣樣嘢都買齊晒，百貨撞百客去供應得俾多啲客人啊嘛。咁但係當你如果唔係嘅時候，你係中小企，譬如我只不過係有少少嘅成本，我就去開個 store，咁點算好咧？你唔講人情，你就冇嘢好講。你必須要同每一個客人有一個好大嘅 relationship，去令到佢對你有好大嘅信任。咁所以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如果你又要做 online store，你嘅財力又唔夠嘅話，其實你真係冇得賺嘅。咁但係如果你財力好細嘅話，我寧願你去做一個 offline 嘅 store，去逐個客人慢慢打上去，咁都仲有得諗咁樣咯。呢個就係所謂嘅嗰個即係對於自己品牌嗰個忠誠度啊，即係呢個亦都我剛才想講嘅，就係點樣可以建立個忠誠度。頭先你亦都答咗啦，就係即係嗰一個 relationship 啊，係啦，其實呢樣嘢咧，亦都唔止啊！嗱，如果講品牌忠誠度咧，我又想講兩樣嘢。其實咧，進入我哋呢個行業咧，除咗做零售之外啦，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做自己嘅品牌，亦都可以做自己嘅批發。因為品牌商、批發商、零售商、顧客，咁呢度係有幾個關卡。頭先我講緊嘅係零售層面㗎。咁其實咧，如果講品牌層面咧，咁我都略懂少少嘅，因為我哋都有做呢啲咁嘅生意。你哋都好似有 house brand 嘅，你哋好似我哋係我哋都有聽過 house brand 嘅。咁至於品牌，我唔係專家，我唔夠膽講咁多啦。咁但係講到 loyalty 嚟講咧，就係其實只要你都係嗰句啦，點解人哋要幫襯你？如果你淨係諗住夠平，唔緊要，你就做到全世界最平咯。咁跟住然後你就一味夠平咯，都係一個策略嚟㗎。咁但係喺咁樣嘅情況底下，當然你個邊際利潤係會低啲啦。但係唔緊要㗎，你都幫到好多需要平嘅人嘅，因為世界亦需要有呢種人。咁但係如果我哋本身係要做一個唔係夠平嘅生意，咁我哋又點做咧？忠誠又好緊要。咁至於 loyalty，究竟點樣可以再製造得到同埋發揮得到咧？就係你要本身你自己嗰個為人，你自己本身對貓嘅態度，同埋你本身對產品嘅 knowledge，以上種種你必須要夠強。你夠強，你先至可以培養到忠誠。如果你呢啲唔夠強嘅話，就去鬥平。鬥平就係一個好簡單嘅選項嚟嘅啫，平唔賺錢，生意好。但係如果你又唔想平嘅話，你需要嘅嘢就複雜好多啦。就係你嘅愛心、你嘅認識、你嘅時間。哇！真係，所以嗰條 equation 其實都好多嘢，即係講落去嘅簡單啦，要做到其實要真係全部兼顧晒，都有一定嘅難度，亦都需要好多時間。咁但係當然啦，向住呢個方向走就啱噶啦。你講頭先咁多就係喺做生意嘅層面啦，我哋成日調翻轉睇下喺 consumer 嘅角度、消費者角度，不如咧講下，如果我係一個消費者。點樣咧可以喺呢個即係經濟效益啊，同埋呢個智慧嘅消費上面咧做到一個平衡啊？即係人都想喂又平又靚又正啦，但係嗱呢個係當然最理想啦。如果可以做到，當然好；做唔到最近就我都好開心。但係點樣可以識得揀咧？即係我發覺香港成日有一個問題，我以前都係嘅，即係就係咧抌好多錢落去，但其實唔知自己買緊乜㗎。係啦，其實你哋唔識揀最大嘅原因係乜嘢咧？就係代表住嗰啲品牌方、嗰啲鋪家佢哋嘅 advertising 做得好叻，去蒙蔽咗你哋雙眼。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啫。我問你一個問題，究竟最靚嘅嘢係咪等於最貴嘅嘢先？舉個例啊，我哋要食最健康嘅嘢，我哋去醫院食一個平衡餐就已經係最健康嘅嘢嚟㗎嘛。你去揾醫生要食最健康嘅嘢係食啲乜嘢？可能係食少少飯、食少少菜、食少少肉，跟住唔好咁多濃味嘢，你就已經係最健康嘅嘢。咁但係最貴嘅嘢會俾啲咩你食啫？可能俾龍蝦、俾鮑魚你食，但係嗰啲咁嘅嘢同健康係無關嘅，但係個價錢係好高嘅。同樣道理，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去到間鋪頭裏邊，我哋會見到好多好靚、好 fancy 嘅嘢，跟住佢哋會一定有好多包裝説法㗎。例如我哋用最靚嘅肉、最鮮嘅肉，其實你有時會唔會反省一樣嘢？跟住然後咧，佢哋啲客人咧就會被誤導咗一個感覺就，我食最鮮嘅肉，隻貓會少啲病痛。其實病痛係應該要對症下藥。舉個例，本身你隻貓曾經有尿結石嘅，你唔好食啲咁高鎂、咁高鈣嘅嘢，可能就會好啲。你本身有腎衰竭嘅話，你就唔好食咁高磷、咁高鎂、咁高蛋白嘅嘢就會好啲。
其實我哋對症下藥先至可以健康啲嘅，而唔嗯係話食啲靚啲嘅肉。好簡單，因為如果食啲靚啲嘅肉，我睇少啲醫院嘅話，我日日食山雞啦，係咪啊？咁但係呢個係唔實際噶嘛。咁所以其實我成日都話揀乾糧，我哋唔需要揀咁貴，我哋只要揀清潔健康就夠啦。反而有啲嘢咧，我哋肉眼可以睇到嘅，例如罐頭、脱水嗯肉、生肉，我哋親眼見到嗰啲肉噶嘛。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哋摸襯佢一定冇錯，因為呢啲一定係鮮肉嚟嘅。至於喺嗯餅乾裏邊話有鮮肉嗰啲，老實嘅咪真咯，唔老實嘅咪假咯。你去搏佢老唔老實，你不如直接去買嚿肉好過啦。咁樣咯，嗯講多少少添，就係咧，嗯我哋應該要將嗱，譬如我哋係唔係都係有1000蚊，咁可能我哋咧有好多人咧話為咗方便、為咗簡單、為咗滿足自己係對貓好，佢哋就用咗900蚊去買一包最貴嘅糧，跟住剩翻100蚊就去買貓砂，完咗件事啦。但係嗯其實1000蚊我哋可以用300蚊買包中低價嘅糧，300-400蚊買啲肉、脱水肉啊，買啲罐頭啊，大概跟住仲有100-200蚊去買啲小食啊，氹下佢開心啊，100-200蚊去買啲 supplement 去補足佢呢個年紀需要啲乜啊，同埋買100-200蚊買好少少嘅貓砂，唔好咁多粉塵啊，咁先至係一個完美嘅健康嘅 circle，而唔係將所有嘅火力集中喺一個點度。咁當然啦，香港人好有錢㗎，佢就既然我1000蚊我買咗包最貴嘅糧嘅時候，咁我咪其他嘢我都照買，咁我咪將我嗰個一提升到3-4千蚊咯。所以其實香港有一個好啱啱最新嘅統計數字咧，平均每一隻貓咧香港使千幾蚊嘅啲人，咁所以咪就係因為佢咪造就咗嗰啲商家去賺大錢咯。既然嗯。你樣樣都想好，跟住樣樣都想要，咁咪樣樣都貴，咁咪樣樣都賺咯。咁我代表咁多位商家多謝你哋。哇！呢個真係講得非常之好，因為即係呢個咧，呢一條 equation 咧，有時我都唔係好識得點樣計，但係當然咧，經咗咁多年之後咧，就慢慢攆到呢個理念出嚟啦。其實真係嘅，即係你頭先講個醫院餐嗰個咧，真係啱啊！最健康嘅其實應該入醫院食。咁好啦，咁另外啦，我又想知道啦，嗱，其實隨住我哋即係香港人咧，近年來其實尤其是對於人嘅健康咧，或者對動物嘅健康嗰個意識其實都提高咗嘅。咁嗱，隨住呢啲知識嘅增加啦，其實你有冇發覺當啲消費者去揀呢啲 product 嘅時候咧，佢哋會唔會更加去 focus 可能啲成分啊，又或者佢哋 promote 嘅有一啲效能啊嘅功能性嘅嘢食啊，又或者甚至某一啲字眼係佢哋特別會 focus 嘅咧？絕對係嘅，因為其實咧，我哋每一個唔同嘅時期咧，都會流行一啲唔同嘅字眼，或者流行啲唔同嘅成分嘅。就因為其實呢啲咁樣嘅嘢咧，當然我哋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推手啦。因為我收到好多唔同嘅供應商俾一啲唔同嘅嘢我。舉個例，近呢一年我哋收到好多推廣從良嘅產品。嗯之前嗰1-2年，我哋就收到好多生肉嘅產品。嗯咁然後咧，好容易咧，你每一日去到任何一間寵物店咧，都鋪天蓋地，好似啱啱近呢幾個月，就個個都收到 NMN 嘅產品。啊咁其實呢啲咁樣嘅嘢咧，係洗腦嘅，係好容易令到佢會懷疑究竟 NMN 當我老咗嘅時候食咗係咪真係會好啲咧？咁究竟生肉係咪真係好啲咧？當你咁樣洗腦嘅話，就係去改變咗一個人嗰個採購模式嘅。咁但係咧，往往就唔係令到有啲人咧為買而買咯。曾經有個醫生同我哋講一個好重要嘅嘢，就係嗯我哋可以俾濕田文啲貓食，但係我哋唔可以俾過量嘅濕田文貓食，因嗯為任何一種保健品，我哋都要用個肝用啲肝酵素去消化、去分解佢嗰啲氨基酸，去落入個身體度嘅。咁如嗯果你同一時間，喂，我本身啲電芯就好靚嘅，跟住我本身就係入4粒電嘅，喂，即係牌子啲電芯都好靚喎，每樣同我買1粒，我要16粒，跟住原來全部同我懟晒去睇下我會唔會好勁？你估你仲勁唔勁啊嘛？咁所嗯。以點樣可以令到你自己冷靜消費咧？我就真係幫你唔到啊！你自己即係顧客們，大家反省下啦，嗯。咁咯。其實真係好多，而家我發覺即係隨住即係而家即係尤其是呢幾年，我發覺越行入去啲即係啲買寵物嗰啲嘢咧，我越唔知道揾啲乜啊！而家開始淨係係，揾自己用開啲咯，太多 information 啦，直情好似 嗯，overload 咗咁啊，所以都冇錯。幾勁啊！係啊，所以咧，我哋公司咧，即係我哋嗰個門市部咧，咁我哋就專登
人多啲嘅，即係正常我哋間鋪可能我哋2個人咧做收銀咧都已經夠，咁但係我哋咧就行成5個人嘅，咁點解咧？我哋希望可以多啲人喺度行嚟行去，去幫助去做 consultant 咁樣去幫助啲客人去選擇佢哋需要嘅嘢，因為的而且確每個人需要嘅嘢都唔一樣。我哋亦都會關顧客人個荷包，譬如你話你本身個 budget 諗住每隻貓用幾多錢啊？你隻貓而家咩年紀啊？之前有啲咩病痛啊？我都係教我哋啲同事咁樣嘅。你第一時間唔係介紹產品俾客人，係了解清楚客人嘅需要先，然後盡可能去揾翻適合佢嘅產品去介紹俾佢。因為呢個世界好少鋪頭做緊呢一樣嘢。如果我哋係做緊呢一樣嘢嘅話，任何一間鋪頭都成功㗎。呢個 formula 我唔介意介紹俾我哋嘅對手，唔介意我哋隔離街嘅鋪頭都係做緊同樣嘅嘢。個原因好簡單，因為大家一齊做同樣嘅嘢嘅話，啲貓係會幸福啲。Yes，主人嘅金錢係得咁多嘅啫，子彈係得咁多，嗯但係貓命就得一條。點樣可以有效地唔好俾商人呃咗？喂，主人就得嗰1000蚊啦，對隻貓嚟講，你攞1000蚊攞去買一包好貴嘅貓糧，跟住隻貓真係知道你咩叫貴咩？食完之後真係會高榮咗咩？隻貓係冇感覺噶嘛。但係如果你1000蚊係懂得去有唔同類型嘅餵食嘅話，其實隻貓都幸福咗。所以我哋係好鼓勵多啲全世界所有嘅寵物店都應該要對我哋嘅產業有深入嘅認識咯，咁先可以係啊，幫到更多嘅貓。絕對認同，等大家可以一齊提升呢樣，大家即係你頭先所講啦，錢係有限嘅，咁但係點樣可以用嗰啲錢去做多啲嘢嚟等大家可以啲貓可以得到更加多嘅益處咯。咁好啦，嗯最後問題就想問下，其實你一開始你頭先都講一啲噶啦，即係咧嗱，透過你哋嘅業務啦，我知道你哋其實都會去幫手去 educate 下啲客戶啦，究竟即係點樣去揀一啲啱嘅嘢，同埋有啲咩需求啦。咁其實仲有啲乜嘢嘅其他方法？嗱，我知嗱前排我哋喺呢個香港貓嘅Hong Kong Cat Expo 嗰度，我哋有講咗好多 workshop 啦。咁好啦，咁嗯但係唔係日日有呢 workshop 講噶嘛？其實嗯。好多人咧都唔知道你哋有 blog 噶，不如有講下咯。你哋有好多 post 嘅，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包括香港人。因為其實我自己本身咧就都係熟悉網上嘅嘢嘅，咁嗯我哋都熟悉 content marketing 啊、SEO 嗰類嘢嘅。咁但係與此同時咧，我更加覺得需要嘅咧就係唔係淨係業界需要 knowledge，養貓嘅人更加需要 knowledge。咁然後嗰啲 knowledge 咧就好深㗎，即係如果咧你用自己去尋找，譬如舉個例，你隻貓有神嘅需要，咁跟住然後咧你去 CKD Iris 嗰個網站嗰度去睇嘅時候咧，你會發現深度你睇唔明。咁嗯所以其實嗰陣時我哋咧就嘗試去用啲簡單啲嘅廣東話啦，我哋嘅母語啦，去令到啲人可以用最短嘅文字去理解最深嘅嘢。咁呢嗯個就係我哋寫 blog 嘅原因，因為你所有嘅嘢都喺 blog 喺個世界裏邊揾到。我哋亦都唔係一個權威，但係我哋係一個簡化嘅工作者。咁所以我哋就好努力咁去做好呢件事。咁其實我自己覺得，無論 YouTube 啊、IG 啊、Facebook 啊，或者我哋寫 blog 啊都好咧，都係一啲 education。不過我夠膽講嘅就係用途未必好大。嗯點解咁 hurt 自己咧？我哋可能一個 blog 文可能有1萬人睇過，但係真真正正體會過嘅多。我哋一個 YouTube 一個 video 有時有1-2萬人睇過，我哋而家越嚟越少叫人哋 like 我哋啦，我唔需要。反而我覺得咧，如果佢自然地 like 嗰啲人咧，係應該完全 understanding 咗我哋嘅嘢，跟住先俾個 like 我哋。嗯咁其實原來我哋嘅接觸率係好低嘅，因為我哋講嘅內容係太過沉悶。OK，嗯咁所以其實咧，我都好訓練緊我點樣咧，成為一個更加有幽默感嘅人，跟住令到啲人咧可以聽我哋講嘢講得更加興奮，從而慢慢咧去滲入啲教育落去。其嗯實唔止貓界啊，我哋人類嘅教育啊，都應該係快樂學習啊。而家揾咩 係啊 STEM 啊，成啊啱啊，都應該係咁樣噶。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做生意叻唔叻，我未必係最叻嗰個，但係我肯定係做生意裏邊最有貓性同埋最肉緊，點樣可以令到啲貓更加好嘅一個。咁所以其實我哋堅持去做好呢樣嘢，就係最好嘅 marketing 應該就係。嗯，所以我先揀咗你嚟同我哋做 sharing 啦，一定係你啦，非你莫係屬啦。咁我亦都係想同大家觀眾講下啦，其實我哋之前咧講過嗰啲 talk 啦，
咁其實遲啲咧，我哋都會 share 嘅，咁我會喺度同大家 share 下，因為遲啲會有 replay 啦。咁呢個就係喺中文叫咩 Hong Kong Cat Expo。講貓迷博覽，yes，哦，香港貓迷博覽係啦，冇錯。咁我哋係啦，喺上面嗰啲 talk，我哋即係會share 俾大家睇啦。咁頭先我哋有一啲 topic 咧，其實本身 Anthony 之前亦都有 elaborate 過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咁另外啦，就係除咗我哋今日嘅 talk 之外啦，咁其實之前咧我都同埋 Anthony 咧做咗一個我哋其中一個貓奴貓專家訪談嘅一個 podcast 嘅，咁遲啲會出，亦都會 share 埋俾大家嘅。咁好啦，咁時間啊睇嚟又差唔多咯喎。咁喺呢度，喂，再次感謝你 Anthony 相當之好嘅 sharing 啊！咁大家咧，希望咧亦都獲益良多啦。咁如果有啲咩問題的話咧，咁當然可以喺留言嗰度咧，大家可以問噶。好，再次感謝你，thank you Anthony。好多謝晒，拜拜。